點解食榴蓮一定要親身飛到嚟馬來西亞嘅檳城食啦？因為馬來西亞人佢哋只係會食樹上邊跌落嚟熟透咗嘅榴蓮，咁因為咁樣嘅榴蓮呢，先至係味道最香濃㗎。第二就係呢一邊嘅土壤氣候非常之適合榴蓮樹生長。既然有咁得天獨厚嘅地理優勢去種植榴蓮，所以連當地人以及香港人都好中意嚟馬來西亞食榴蓮㗎。嗱 D604啊，香港好多人中意食嘅喎。啊，因為個好似牛奶咁啊，牛奶咁，好似牛奶咁啊，好似牛奶，即係食就咁聞又唔覺得咁香嘅喎，要食落去先香嘅喎。甜，好試下先，呢個就 D604。香港人咧好中意食嘅呢隻。呢個好似牛奶咁樣。睇下係咪牛奶咁嘅味先。啊，幾冇濕濕嘅啦嚇。好食。乾身啲呢隻。冇濕濕咁樣啦，冇咁樣濕濕。冇咁濕。咁其實乾身好定係濕身好啊？乾身好啦，呢個好食啦，我哋中式食係咁樣嘅啦。呢個好味喎。咁咧其實咧榴蓮係一種非常之上火嘅水果啦。咁無論係食一嚿又好，兩嚿又好，大家記住咧唔好飲酒喎。如果唔係咧就會好容易咧會中風㗎。咁如果咧想下火嘅話咧，又有咩辦法咧？咁咧當地嘅導遊就話咧喺個榴蓮殼上邊咁咧加啲鹽水落去啊，倒啲水落去先。咁連埋咧呢個殼啲水一齊飲咧，咁就可以有呢個下火嘅功效㗎啦。